Hello，大家好。咁咧今日特登咧想拍一條片教下大家，究竟咧平時我哋買翻嚟嘅一啲水晶要點樣去消磁，點樣去淨化啦。因為有好多朋友仔都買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水晶啦，但係唔識點樣叫做消磁，咩叫加強能量，乜嘢叫做去幫佢洗白白啊，令到佢靚啲。咁啊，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教大家點樣去做啦。咁啊，其實咧消磁咧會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嘅。第一最首選嘅一定係我哋嘅一啲碎石類嘅水晶啦。咁啊，唔同嘅碎石咧，其實佢係只不過係佢唔同嘅功效嘅啫。其實佢都係可以消磁。所有一啲天然嘅水晶，其實佢都係可以用嚟消磁嘅。咁所以咧，坊間有啲人就同你講乜嘢水晶唔消得磁，或者乜嘢水晶只可以用呢啲去消磁咧。其實都係一個錯誤嘅講法嚟嘅，因為所有嘅水晶其實佢都可以幫另外嘅水晶去淨化。咁好似呢一種咁樣嘅碎石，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好靚嘅顏色啦。咁其實每一個顏色同埋佢嘅每一種石，只係佢個功效嘅分別，佢都係可以用嚟消磁嘅。咁啊，比較入門少少嘅朋友仔咧，係絕對可以用呢一啲碎石去進行一個消磁。咁用法好簡單嘅啫。其實你就可以攞一啲盒啦，一啲膠盒或者玻璃盒都得啦。咁啊，將佢咧倒入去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直接將一啲水晶啦，譬如你哋買咗嘅一啲水晶手串啦，咁啊直接放喺上面去進行消磁，咁就 OK 噶啦。咁咩時候需要消磁咧？其實我哋每一次帶完嘅所有水晶，我哋出完街翻到屋企啦，我哋都係需要咧去將佢擺翻落去一啲淨化啦，俾佢瞓覺去休息嘅時候，咁你都要擺落去消磁嘅。總之你帶佢出街，其實你都係需要擺佢落去消磁啦。咁所以咧，呢一個係一個最入門啦，而且啱啱玩水晶或者係可能一啲學生嗰個 budget 有限嘅時候，想買一啲比較平嘅消磁方式咧，咁你就可以去買碎石。不過記住啦，因為呢啲碎石咧，佢個能量係有限嘅，咁所以咧，我哋3個月咧係要換一次呢啲碎石。咁我哋換走嘅時候需要點樣去做咧？你要揾啲紅色膠袋、紅色利是封或者紅色嘅紙包住佢，講聲唔該晒你啊，咁樣抌咗佢就 OK 啦。千祈唔好留翻嚟養魚啊，唔好留翻嚟種花啊，因為佢入面已經係積聚咗啲負能量啦。咁而嗰啲負能量係冇辦法去釋放出嚟嘅，咁所以你一定係要抌咗佢嘅。咁啊，呢一個就係最入門嘅一個消磁方式啦。咁啊第二，我哋有啲咩咧？其實有一啲叫做水晶碗啦，你見到我哋啲水晶碗好靚啦，會有唔同嘅顏色。一般你哋見到我哋有嘅水晶碗，我哋賣過嘅可能粉晶啊、黃晶啊、白水晶啊、茶晶碗啊、幽靈嘅碗啊，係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碗，我哋都紫晶碗啊，我哋都有賣過啦。咁所有嘅呢啲唔同顏色都係嗰句啦。我自己咧，因為可能係一個資深嘅玩家啦，所以我淨係睇顏色嘅啫。因為功效對我嚟講，我已經有好多水晶可以幫到我，所以我係睇顏色去揀選自己中意嘅水晶碗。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因為佢嘅功效啦，白晶有白晶唔同嘅功效，粉晶有粉晶唔同嘅功效，每一種嘅水晶都有唔同嘅功效啦。咁所以你哋可以揀翻自己中意嘅啦。咁我自己咧，水晶碗咧，其實佢因為佢已經係一嚿好大嚿嘅原石去打磨出嚟㗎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已經係一個有能量嘅水晶。只要將你哋嘅水晶每一日翻到屋企嘅時候放喺個水晶碗裏面，其實佢就已經係休息緊，係消磁㗎啦。咁所以咧，唔同顏色係啊，睇翻自己大家中意去進行消磁。咁你話，我可唔可以將啲碎石擺落去個碗入面嘅咧？咁當然可以啦。我自己做呢個動作咧，只係因為我覺得擺一啲唔同嘅碎石落去，令到我心情好啲，好開心，見到佢好靚啦。咁所以我會擺落去啦。但係佢擺唔擺，其實個功效都係一樣，因為原石嘅能量遠遠係一定係比碎石個能量咧會強好多嘅。係啦，咁另外咧，亦都會有一啲叫水晶柱啦。咁啊，水晶柱嘅話咧，你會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嘅，唔同嘅顏色都係代表唔同嘅功效。有啲朋友仔咧買水晶柱咧，唔一定係用嚟消磁嘅，可能喺屋企擺下一啲風水局啊，或者係擺一啲可能裝飾啊咁樣啦。因為有啲朋友仔中意水晶，可能佢哋覺得靚咁樣就會想擺喺個屋企入面，就會覺得靚啲咁。
唔同嘅顏色，唔同功效。通常譬如好似啲茶晶啊、黑曜石啊、金曜石啊，一啲黑色嘅水晶咧，我哋咧就會用嚟將右手邊嘅水晶擺落去呢一啲比較強少少嘅能量，因為去除負能量，我哋係需要一啲大少少嘅能量先可以去除到一啲負能量啦，所以我會 prefer 咧左右手嘅水晶咧，其實係要分開消磁嘅。咁啊〜呢一啲顏色咧，我就會建議係用右手邊嘅水晶啦。咁如果左手邊嘅水晶咧，我就會建議翻，譬如可能係啲白水晶柱啦，一啲粉晶啦、黃水晶啦，呢一啲紫水晶啦，都係可以去進行左手邊嘅水晶消磁嘅。咁啊，柱同埋碗有啲咩唔同咧？其實能量方面咧，其實係差唔多。咁有啲朋友仔咧就會，我哋自己行內嚟講嘅話，其實水晶碗咧，有啲朋友仔會覺得佢似聚寶盆。咁好似聚財咁樣啦，咁啊有啲朋友會中意用碗啦，有啲會中意用柱。咁如果比較深奧少少，你要講到能量嘅話咧，其實要講好耐嘅。但係最簡單、最 basic 而家最直接嘅方式咧，我自己會認為揀選碗或者係柱咧，即係好似我咁樣咧，我就唔揀嘅，因為我碗同埋柱，甚至乎係一啲再大啲嘅水晶碗或者係水晶洞，我自己都會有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啱啱開始嘅話，我會認為你哋係睇返自己嘅需求，因為柱咧會擺得多啲嘅，你可以直接咧將佢套上去，咁一條柱就可以擺到好多唔同嘅水晶嘅。係啦，咁啊，所以睇翻自己個人喜好，有啲朋友就中意用碗，有啲人中意用柱，柱就會比較擺得多啲啦。有啲人覺得香港可能係屋企冇咁多地方咁樣，咁就想向高空發展咁樣，就一定會買柱啦咁樣。好啦，咁啊，另外仲有啲咩咧？另外就係一啲鼠尾草啦，或者係聖木啦呢一啲嘅一啲植物類嘅嘢啦。咁佢咧其實用嚟煙燻水晶咧係好好嘅，咁但係煙燻水晶呢個步驟咧係唔係需要日日做啦，咁可能一個禮拜或者有啲朋友中意喺外國好流行就係將鼠尾草或者聖木咧煙燻成間屋，將一啲負能量通通趕走嘅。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哋煙燻水晶嘅話，其實就係點着佢之後，你就將嗰啲煙係俾佢去圍繞住佢咁樣去煙燻嘅話，其實就已經可以咧做到一個消磁嘅動作。咁但係我自己認為，因為呢一個方法咧，可能係一啲我哋香港都市人唔係咁容易有時間去做呢樣嘢啦。咁所以我認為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去做一次，用鼠尾草或者聖木都係可以去淨化水晶啦。咁啊，好簡單嘅啫，淨化水晶只需要1晚嘅時間就可以噶啦。咁另外，淨化水晶我哋講完咯喎，係啦，有好多唔同，譬如我哋仲有啲水晶碟啊，或者可能偶爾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柱啊，我哋都可以用嚟消磁，係啦。咁啊，消磁同埋叉電嘅嘢，我哋要分開。而家我講緊嘅呢一啲咧，都係消磁，係啦。咁啊，好啦，有啲朋友就話啊，咁消磁我點樣去叉電咧？咩叫叉電咧？消磁只係幫我哋去沖涼，淨化咗一啲好似我哋沖涼咁樣，每一日返屋企我哋都要沖涼，沖走我哋身上面一啲污糟嘅嘢啦。咁叉電，譬如我哋食嘢啊，係啦，我哋食嘢啊，補充體力啊，呢一啲飲水啊，我哋都係叉電㗎嘛，幫我哋。咁所以水晶同樣都需要嘅。咁究竟要點樣做咧？好簡單嘅啫。譬如你屋企可能有啲朋友仔會買一啲叫做水晶洞啊、錢袋啊呢一啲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將條水晶咧係放入去咧進行一個叉電嘅，可以放入去叉電啦。咁另外亦都有啲朋友就話啊，我唔買水晶洞，咁可以用啲乜嘢咧？好簡單，我哋亦都咧會有一啲叫做閃靈鑽啦。咁閃靈鑽咧，其實佢係一個一啲我哋掘出嚟，佢就係一個咁樣嘅形狀，呢種叫做閃靈鑽。咁閃靈鑽咧，其實就會有幾個產地嘅。第一就一定係美國啦，巴基斯坦啦，甚至乎係大陸嘅閃靈啦。但係一般咧，你見到呢一種嘅話咧，一般都係巴基斯坦會比較多。美國閃靈嘅話咧，我哋亦都有一啲叫做美國閃靈啦，佢就會係啦，我哋啲美國閃靈會再頂級少少嘅咁啊。咁如果最划算啦，我就覺得應該係巴基斯坦嘅係最划算嘅啦。咁啊，巴基斯坦嘅呢一啲閃靈鑽咧，其實佢都係可以加強能量嘅，佢有好多唔同嘅用法。
佢嘅用法係咩咧？佢嘅用法咧就係第一，我哋咧亦係可以擺喺一啲水晶碗上面啦，因為我哋燒瓷嘅期間想加強能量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擺喺個碗，擺少少喺個碗入面，跟住之後咧再將一啲水晶咧擺入去，同燒瓷嘅時候同時加強能量啦。咁另外係啲咩？另外亦都可以咧選擇將，因為我哋一包咧有好多嘅，咁你可以將一啲咧擺落去啲晶洞裡面，係啦，同時亦都可以加強到能量啦。另外就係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兜，將一部分嘅閃靈擺落去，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加一啲礦泉水或者係一個過濾水都得嘅，就擺滿佢，咁咧你就可以將啲水晶咧一齊連埋啲水擺埋一齊。但係呢個動作唔好做咁多次，係啦。我認為咧就係我哋第一次新買翻去嘅一啲水晶啦。咁啊，如果你哋係想做一個開啟嘅動作，咁其實咧你就將佢擺入去嘅時候，擺一晚，第二晚拎翻出嚟，因為水晶咧不適宜成日浸嘅原因係因為佢條線好容易會霉啊。咁所以做一次就 OK 啦。咁啊，或者你一個禮拜做一次，一個月做一次都 OK 嘅。咁然之後咧，呢啲水咧要倒咗佢。嗰啲閃靈可以撈翻出嚟用嘅，咁啊閃靈撈翻出嚟用，其實你一包因為仲有好多唔同嘅，仲有好多數量噶嘛，咁咧我就會建議咧擺喺個樽入面，因為咧其實有時咧我哋其實將啲閃靈啦擺落去個樽入邊，然之後你將佢加滿礦泉水或者過濾水嘅話咧，然之後咧你就靜待一晚，擺一晚。係啦，擺一晚之後咧，咁佢滿嘅水咧，你就將佢噴。有啲朋友仔會中意噴下面、噴下身，淨化自己個人啦。因為閃靈佢係加強能量噶嘛，因為加強能量嘅時候咧，佢亦可以幫我哋淨化我哋人嘅一個負能量啦，等我哋正能量滿滿啦。另外係咩咧？亦都係可以咧，水晶柱啊、水晶碗啊，甚至乎係晶洞啊，或者你買嘅一啲水晶擺件，你都可以噴。用嚟噴加強能量，水晶手串都可以用嚟噴加強能量嘅。咁啊，所以咧個樽咧亦都係可以擺落去啦。咁啊，閃靈亦都係可以咧將佢，我自己中意揀一啲大粒少少咧，隨身放落去我啲手袋入面嘅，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咧，有時會攞出嚟可以擺，即係有時可能想個心靜啲啊嘅時候咧，我就會將一啲原石咧攞喺手心嗰度咧，去令自己冥想一下。即係安靜落嚟啦，慢慢思考一下嘢。咁啊，所以有時我會袋喺個袋度啦。咁啊，所以一包咧，其實你哋喺我哋度買嘅閃靈咧，其實仲有剩好多嘅。咁至於佢使用嘅長度係幾多咧？我哋咧，因為我哋自己咧係嗰個。用得比較頻密啲嘅，咁因為我哋本身就賣得唔貴啦，所以我會建議大家係要換嘅。咁當然可能出面啲人都會同你講唔使換啦，但係喺我嘅角度，我會覺得水晶咧，其實佢雖然有源源不絕嘅能量，但係你經常去使用佢嘅時候，佢都會有耗盡嘅時候。咁所以我自己咧，因為佢唔貴啦，佢唔係話講緊幾千蚊、幾萬蚊一包咁樣嘛，咁所以我自己咧會一年換一次嘅。咁啊有剩呢一啲咧，你可以儲存佢啦，等你下次一年之後要換啊，或者你有需要再係擺喺一啲其他嘅位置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將佢再攞翻出嚟用咯。但係一包其實就我認為都幾快用得晒，因為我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可以用，譬如係一啲樽啦，我自己會有幾個樽啦，隨身帶住一啲迷你嘅噴樽，我又會擺啲落去啦。跟住之後咧，我啲燒瓷盒我又會擺啦，晶洞我屋企晶洞又會擺啦，咁啊。我仲唔知點解咧，我自己好中意擺水晶喺廁所我都會擺一啲閃靈喺度，提升我一個能量。咁所以成個閃靈咧，其實我哋一包閃靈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咁啊閃靈亦都可以加強能量啦，晶洞亦都可以加強能量啦。咁所以咧，其實加強能量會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可以加到嘅。今日咧主要咧都係想教大家點樣去淨化啦，點樣去消磁啦，同埋去叉電。簡單咁介紹，因為咧，如果大家想有一啲再深入啲嘅知識啊，咁啊，大家咧係一定要留意我嘅直播啦，因為直播嘅時候咧，我會講解得比較多少少嘅。今日咧，我特登組合咗呢一個水晶嘅消磁方式同埋叉電方式咧，
係簡單咁樣介紹，因為我哋人咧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水晶，譬如可能我哋有時會遇到啲雷姆尼亞啦，遇到一啲可能叫做克勞茲啦，有好多可以幫我哋提升能量、加強能量嘅嘢。咁啊，當我哋遇到嘅時候咧，我哋直播就會再介紹多啲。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去到呢一度，咁啊，如果下次咧有啲咩問題，亦都可以叫我拍一條片俾大家睇下啦，可以講解俾大家聽嘅。多謝晒大家，拜拜。